正方第二副辯嘅發言時間係2分36秒，無超時，無需求分。現在有請反方第二副辯到台前預備。準備好可以向計時指示。試咪。試咪。試咪。主席、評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嚟到二副，不妨同大家總結下有方同學嘅幾點問題。呢樣嘢就係論證粗疏，始終解釋唔到點解 TSA 可以即刻佢所講嘅提升學習效能。其實我方一副已經質問過點解可以由一份報告去幫助到教育學，有方同學一直就舉唔出任何實際例子，呢份嘅報告點樣去幫助到教育學？但係其實我哋學校不嬲都有住不同嘅進展性評估，教育局又有外評，前線嘅人員更加每日都接觸到學生，了解學生嘅進度。我唔明白嘅係點解當時前線人員係需要呢份報告先至能夠了解到學生嘅弱項。跟住有方同學就將呢一個利處改成為監察教育制度嘅水準啦。其實教育考評局咧已經有好多，唔係教育局已經有好多辦法咧去評核學校，去了解學校嘅情況。例如教育局一直都有確保教育方針一致嘅課程建議大綱啦，有列明課程嘅時間啦、進度啦，有執行方面大大小小唔同嘅指引，有可以透過查簿啊、睇堂啊各種訪問咧去睇下呢一個學校表現係咪符合基本嘅需求，就唔需要一個劃一嘅考試咧去睇到嘅。咁但係點解有方同學覺得一定要用 TSA 先至去睇得到呢？而第二樣嘢就係有方同學認為 TSA 唔涉及比較，因此冇壓力。然而各位可以想像到，如果一份卷太淺，全部考1+1的話，咁個個都會達標，呢份數據就冇任何參考價值啦。所以 TSA 嘅考核內容一定要有一定嘅難度，就會超出教育局經常所講嘅基本能力啦。而呢一定嘅難度就會相對分別出一啲較差嘅學校。換言之，有方同學唔能夠一方面論證話一啲數據可以幫助到學生了解強與弱，一方面又話可以完全避免到壓力同埋嘅操練問題。而第三樣嘢，有方同學真係以為優化咗就可以解決到所有問題。我方主面已經講過，有83%嘅老師經歷過呢優化方案，仍然係覺得考試化問題要求。點解呢？其實2016年嘅優化方案入邊有一樣嘢，有方同學講少咗㗎，就係呢個提供評分準則同埋範文，原意其實係俾老師進行參考同減少操練，但係事實係點樣呢？正正喺今年英國 TSA 已經宣布取消範文，去解決考試公式化問題。翻返今日衡量辯題嘅標準啦，有方同學根本始終論證唔到點樣提升學習效能嘅利處，達至評估嘅原意，令到今日嘅辯題絕對唔成立。多謝各位。反方第二副辯嘅發言時間係2分14秒，冇過時，無需扣分。而家係交互答問環節，發問同回答前，辯員會有15秒嘅準備時間。首先由正方第二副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第二副辯發問。大家好，現況底下中三嘅系統性評估成績咧，其實清晰地係唔會影響學校嘅前途，以及資源分配。因此喺現況底下並無操練嘅情況。但係如果有方同學認為有系統性評估就會有操練嘅情況，咁點解係中學並無呢個情況出現咧？請有方同學解釋。多謝各位。反方
而家請反方第二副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時間結束，請反方第二副辯回答。其實今日有方同學嘅論證其實非常之粗疏，點解呢？佢就係因為見到社會而家淨係討論緊小三有操練嘅問題，即係完全係覺得中學生冇操練任何嘅操練問題。其實今日嘅中學生仍然都係有操練問題嘅。今日有方論證唔到，亦都冇俾過任何例子話，其實今日中學生冇任何嘅操練。其實今日中學生除咗要操練 TSA 之外，更加要操練 DSE 添。咁其實今日有方同學係咪想講，其實如果係操練咗第二樣嘢，就可以完全避免操練 TSA 嘅情況呢？而家請反方第二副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第二副辯發問。有方同學一方面就話 TSA 嘅數據好重要，需要值得重視。另一方面又話呢啲數據唔會影響升學，需要花額外嘅時間去準備。咁有方同學今日想學生重視，令佢哋有壓力啊，因為想佢哋唔重視，令啲數據冇參考價值呢？多謝各位。而家請正方第一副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第一副辯回答。其實今日聽到有方同學呢一條問題咧，就好清楚咁樣見到佢都唔明白傳統性系統評估本身嘅原意係乜嘢，係考核基本能力，令到學生可以面對下一階段嘅學習，而唔係好似有方同學咁樣講話要喺一個評估當中分到高下啊嘛。所以今日呢一個數據嘅意義係在於啲乜嘢啊？係政府見到學生喺基本能力水平達到去邊一個程度，令到學校都可以知道如何去改善呢個學與教啊嘛。如果有方同學依然都係要去扭曲呢個全港性系統評估本身嘅原意，係為咗升學，係為咗分高下嘅話，其實今日我哋討論呢一條辯題咧，係並無任何共識㗎。所以請有方同學留意呢點，多謝各位。時間結束，請正方第一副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時間結束，請正方第一副辯發問。有方同學咧，今日誤會咗呢一個全港性系統評估咧係攞嚟分高下㗎，所以我想問有方同學啦，究竟邊一間學校嘅全港性系統評估嘅成績係影響咗佢學校嘅排名，或者影響咗佢之後學生嘅升學路途咧？多謝各位。請反方第一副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時間結束，請反方第一副辯回答。其實我方咧由主辯到議府係完全冇講過話咧呢啲 TSA 嘅成績咧會影響個排名啊，應該學生升學嘅前途啦。咁再加上我哋其實議府咧已經一再重申，呢啲事件必須要有心有錢先至可以分辨到邊啲學校係可以需要俾教育提供更多嘅支援。我方絕對唔係表達緊依家學校邊個喺全港水平排名嚟講，係講緊教育提供嘅支援。喂，正正有方你今日所講嘅呢個原意更加大量嘅弊處咁喺邊度咯？而家請反方第一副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時間結束，請反方第一副辯發問。考評局強調 TSA 考核嘅係基本能力，但小三閱讀卷由2005年嘅700字大幅上升至2015年嘅1300字。請問有方同學，點解學生嘅基本能力會喺呢10年之間急升至1倍呢？請正方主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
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主辯回答。又係呢個試卷嘅深淺度會唔會影響到呢啲學生回答呢個問題所反映出嚟嘅數據？然而當呢一份試卷係全港並且統一嘅時候，即係證明所有香港嘅學生都會考核到同樣嘅能力。如果係難嘅，如果數據反應係差嘅，即係證明佢哋嘅能力未必達到嗰個標準咯。而今日政府設立呢一個考試，正正就係想知道每一個學生嘅能力大概去到邊度，個水準去到邊度啫嘛。所以今日有分同學試卷嘅深淺度亦都可以調整嘅時候，今日有分同學所講嘅呢一個試卷深淺度係唔構成去影響呢一個考試反映出嚟嘅結果嘅一個因素。多謝各位。而家請正方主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主辯發問。想問有關同學，如果冇一個統一標準嘅系統評估，俾學校可以知道自己學校嘅學生同全港學生能力嘅差異，俾政府知道自己嘅政策有咩不足嘅時候，如何更有利學校同埋政府作出更加全面嘅改善呢？多謝各位。請反方主辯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主辯回答。有方同學今日就係咁同我哋講話教育局同埋學校有咩幫助，但有方同學今日完全忽略咗家長嘅意見咯。喺2015年10月嘅時候，一班小學家長發起爭取取消小三 TSA 行動，專頁喺短短36個小時已經獲1萬個人支持。反映無論係學校、家長、老師作為重要嘅持份者都係反對緊 TSA 嘛，所以我唔明今日無論有方同學係講緊咩利處，但我哋而家見到嘅就係大部分市民都係反對緊呢樣嘢啊嘛，多謝各位。而家請反方主辯發問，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反方主辯發問。英國 SATS、美國 NAEP 都係隨機抽樣少數學生作出評核啦。由於冇辦法得知佢哋需唔需要考試、幾時考試，事前操練係甚少發生㗎。咁請問有方同學認為有咩必要性要全面復考？係全港每個小三都要考呢？各位。請正方第二部分回答，準備時間開始。準備時間結束，請正方第二部分回答。大家好，有方同學歸因錯。之所以點解外國例子冇操練，就係因為外國嘅政府佢哋唔會錯誤使用呢啲數據啊嘛。正正就係我方見到原來係之前教育局佢係錯誤使用咗呢啲數據嚟決定咗呢啲學校嘅前途同埋資源分配，因此就會有操練呢個情況出現。因此今日我方倡議嘅係撇除呢個因素，而繼續推行全港性系統評估，係可以繼續達到原意㗎。嗱，再者有方同學今日就同我哋講話，原來好多人反對咧，於是我哋就唔應該復核。但係其實點解會有好多人反對？係基於之前嘅弊處，而今日我方已經可以成功回答到你之前嘅弊處，即係操練係唔會再出現嘅時候。咁請問有方同學，你所講嘅弊處仲如何彰顯呢？多謝各位。現在雙方主辯有1分鐘嘅時間預備總結，開始。
準備時間結束。首先由反方主辯總結，請到台前預備。準備好向睇住。試咪。試咪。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辯題裏邊復考兩隻字，正正提醒咗我哋要討論翻 TSA 推行咗10幾年以嚟嘅問題症結。其實早喺1999年嘅時候，草擬 TSA 嗰陣已經發表咗一份公開文件，名為《意義的核心能力評估》，預警咗 TSA 可能產生嘅問題，例如第15點指示一項評核工具會分辨出學生表現未符理想的原因。第6點，根據引用美國研究顯示，即使操練下嘅測驗分數提高，唔等到學生嘅知識有所增進。第5點，確保學校之間嘅比較係極級困難，以及第7點，令教學產生反流效應，例如讀高課程啦，採納唔理想嘅教學模式，進行冇意義嘅操練等等。呢份文件就好似一份預言書咁樣，一語道中咗 TSA 本質上成效嘅限制，以及咁多年嚟 TSA 對於整個教育生態嘅帶嚟嘅種種弊端，成20年前就已經預計咗個問題係有方。